出心啦、出錢啦、出力啦，去做好成件事嘅。而佢自己嗰個部分，佢自己根本做唔到，或者佢根本冇能力做，你早啲出聲啊嘛！你做唔到，你早講啊嘛！我哋個個就專心我哋自己個 part，一直係咁跑，係咁跑。原來你係籌唔夠錢嘅，咁你唔好一開初同佢哋講錢嗰度我會搞掂，唔係問題嘅，點點點嘅。結果根本完全做唔到。每一次同佢講開支，我哋好似乞衣咁啊！調翻轉，喂，唔關我哋事嘅喎，我哋自己個 part 我哋自己找晒嘅喎。就算做生意又點？我自己個 part 搞掂晒，係咪應該你自己搞翻你個 part 咧？均真啲啊，大佬！如果我都俾埋你嗰份嘅話，喂，咁如果之前咁傾嘅成數就唔係之前咁傾嘅咯喎，咁你可能你佔嘅成數應該係越嚟越少啦，冇可能係原本傾嗰個成數係咁多咯。其實可唔可以咁處理咧？我又想問，既然乜都冇簽嘅，而家直接係剪去飛，成間廠所有嘅嘢唔關佢事，因為你冇交租噶嘛，咁其實人哋斷你纜都係好正常噶嘛。做任何生意都係噶啦，你冇錢交租，業主要收翻嚟，你之前投落去嘅，咁你輸晒噶啦。咁但係佢爭落嘅錢，佢依然要俾翻咯。其實可唔可以咁處理咧？其實係可以咁樣處理。講真，我哋一早已經係將呢件事攤出嚟，擺上台面同佢傾㗎啦。咁然後咧，佢就話佢會搞掂啲數，嚟緊會有幾多錢翻啦。咁然後咧，我諗你哋大家都聽過啦，上年年尾嘅部分啦，咁就我哋係喺良辰嗰度啦，第一次同個投資者嗰度傾過，咁先至發現咧，原來大家誤會咗咧，即係我同阿樂啦，就係同阿大夫咧係拍檔嚟嘅。咁我已經重申啦，我哋其實唔係拍檔嚟㗎，佢係投資，佢係投資者，佢係投資佢所謂嘅7號廠。而我哋係個地主、原主、牌主嚟㗎，大纜都請唔埋，你點解樣樣都調埋一齊？阿大夫係同我哋同一 group 咧，簡單啲講，我哋係一個3個 party 嘅關係㗎嘛。而最嬲係咩啊？嗰個毛毛，你知道晒所有嘅嘢，然後喺側邊係咁就同周圍嘅人講，唔會剪飛㗎，佢哋點會剪飛啊？我哋係傾好晒，有協議㗎喎，理論上你俾唔到錢。簡單啲講啦，你喺香港啊，你租個地方啊，你2個月交唔到租啊，業主都揾辦法拋你走啦。點你仲要咁耐？你咁耐都冇俾過租啦。咁其實我哋園區食啲乜咧？我哋都有我哋營運開支嘅喎，而仲要係佢哋搞到間廠，因為佢哋遲俾錢，搞到間廠唔可以正常上到軌道，啲種植唔可以正式上到軌道，啲貨唔夠賣，即係唔夠足夠嘅貨賣啦。而同時間，其實我另外同啲廠啊，嗰啲藥廠，我傾好晒噶咯喎。你搞到出唔到貨，我全部企晒喺度喎。因為你咁樣，我哋冇收入喎。咁我哋其實已經係諗住揾新嘅投資者或者新嘅 party 自己去搞，而唔想預佢噶啦。咁然後側邊嗰啲人就喺度話，佢哋點會剪飛啊？乜乜柒柒啊咁樣，哇！喂，係咪離晒譜啊？大佬，你當自己係邊位啊？你自己知道咩發生咩事嘅喎？你係咪應該都係講翻啲正常啲説話，而唔係話喂佢哋點會剪飛啊？咁樣喎、喂癲㗎！呢兩個人係咪黐撚咗線㗎？仆街！咁佢其實佢講呢番説話，佢最主要都係用嚟呃啲投資者嘅啫，因為啲投資者應該都追佢哋數嘅。咁喺而家現階段嚟講啦，其實發展到成點啊？間廠嗰度而家係停咗工啊，定係點啊？定係繼續 run 緊嘅？咁佢有冇諗住係抽身離場啊？定係諗住繼續用呢樣嘢去圈錢嘅？自從呢個25年3月11號同埋18號我哋見完之後咧，我同佢係已經冇聯絡，亦都唔想再同佢有任何聯絡。係啦，廠嘅部分咧，我係冇理到㗎啦，已經。但係有一啲其他嘅咧，我覺得我會留喺下一集先講啦。真係冇搞錯。唔好，係啊，唔好太過難過啦。係啊，即係間廠嗰度你而家係冇翻去㗎啦，已經係咪咁講啊？但係笪地依然係你嘅喎，間廠嗰度係7號廠係佢啫嘛，咁其他嘅廠係你哋嘅。其他嘅係地啊，公司其實係我哋嘅，係啦。咁但係我已經係冇跟到，因為其實着實啦，嗱，即係暴風風，你聽完啦，我付出咗咁多時間，付出咗咁多心血，你仲要揾人搞屋企人，
搞咁多嘢。我之前同嗰啲藥廠啊傾所有嘅協議或者所有嘅文件或者 contact，你覺得我會唔會拱手嘅就咁俾阿凌碧月去跟咯？明白。咁而家佢呢段時間咁佢知間廠而家係點，你哋都唔知㗎啦。咁亦都唔會再聯絡佢㗎啦。咁一切就係、即係叫做點啊？係交俾法律去處理啦。咁樣係咪咁嘅意思啊？而家我係將泰國嘅部分咧授權咗俾我泰國嗰邊嘅律師去處理嘅。OK。咁然之後，香港呢度佢就而家咧，佢除咗之前話做咗咁多嘢，又跟蹤你哋啊，然之後擺啲即係又去貼街招啊，各方面嘅嘢之外啦，咁而家嚟講，佢仲有冇做啲任何嘢騷擾你哋嘅？暫時真係好多謝大家嘅幫忙，真係我呢度即係講開呢個話題啦，真係要多謝少賓州你哋啦，蒲峰峰啦，大家即係 Lulu 啦，你哋成個團隊啦，另外真係要多謝司徒文進啦、Ken 哥、浩明哥、CS 家姐，仲有 Didi 姐同埋文龍，佢哋喺呢件事上面真係幫咗好多手，佢哋嗰個保護我哋嘅工作係做咗好多。等我哋唔好再俾佢哋呢班人受到滋擾。講真，邵大夫嚟俾錢啊，去揾人做呢啲嘢啊，揾人落人跟我哋呢啲路啊。你既然俾得錢做呢啲嘢嘅時候，咁點解你唔將啲錢擺翻喺間廠度做翻好間廠呢？你對得住你背後信你嘅投資者嘛？我相信邵大夫係冇考慮呢啲問題嘅，佢係一個完全冇同理心嘅人，佢啲錢去自己可以圈到幾多走又圈幾多走，其他投資者嘅感受啊，你同阿樂嘅感受，你哋點樣幫佢嘅過程，我相信佢係冇人性嘅，佢係唔會考慮所有嘢嘅。即係大家今日晏晝有睇佢嗰場直播定係尋日嗰場直播，大家應該都知道啦。有聽眾捐咗2萬蚊俾佢，咁然之後就要求佢出示翻啲單據，佢就淨係 po 啲相出嚟嘅啫。佢都話單據我唔會俾你哋睇嘅，因為嗰啲可以正統啲嚟講，嗰啲應該係課金嚟嘅，我唔需要同你交代啲錢係用喺邊嘅。其實佢同嗰啲河馬係毫無分別嘅。係啊，即係大家可以清楚呢樣嘢。我哋唔好同一個冇同理心嘅人去講啲感情啊，或者係啲責任感，呢人係冇嘅。我哋只可以諗係點樣去應付佢嚟緊，係啦。咁將佢嘅事係廣傳出去啦。首先係斷佢米路，唔好等佢再去圈錢啦。因為嗰個地方間公司係阿姐你哋嘅，而佢利用呢個牌頭出去圈錢嘅話咧，咁其實某程度上對你哋都係有影響噶嘛。即係你唔知佢圈完晒之後，啲人如果去揾你哋嘅話，其實你哋同邵大夫之間咧，所謂嘅協議又好，或者文件又好啦，你哋個內容咧係一個借據嚟嘅咋，即係你哋借錢俾邵大夫，然之後入邊個成數點樣歸還，每寫埋日期。其實佢做唔到，其實你哋係應該係追佢還錢俾你哋噶啦，而唔係乜嘢投資協議嚟噶。你哋唔好諗住間廠做到或者做唔到。做唔到，你哋會攞唔翻啲錢；而做到，你哋可以分嘅成數係比你哋原先傾嘅更多。我話俾你聽，由一開始，邵大夫根本冇諗過同你哋分乜嘢成數，佢只係想喺你哋身上借呢筆錢嚟做佢所謂佢嘅夢想、佢嘅生意。做完之後，佢根本就係想一腳踢走晒你哋㗎啦。而你哋真係唔好聽佢所謂嘅，其實我哋開間餐廳，我預咗大家一齊行㗎啦，有錢大家齊分㗎。呢啲廢話真係你哋唔好信啦，嚟撚晒譜嘅講呢啲嘢，因為佢講呢啲嘢嘅時候係只不過係希望你哋班投資者喺個廠做唔到嘅時候，係繼續可以崩錢俾佢行到呢間廠，但係你哋記住，到最後行到嘅話，佢都唔會同你哋分成數㗎。係啊，我見過佢所講嘅合同就係全部手寫嗰啲啊嘛。原則上嗰一張係借據嚟㗎嘛，然之後保證人有幾多厘回報㗎嘛。但係以我所睇，其實邵大夫佢而家係唔可能有錢找喎，呢條數係。佢有冇錢找係佢嘅問題啦，但係佢自己同人哋簽咗嘢，呢個都係合約精神嚟㗎嘛，或者口頭協議都係有㗎嘛。
其實就算手寫嘅合同，其實都係有法律效力嘅，爭在佢哋個交收係喺香港定泰國咯。如果嗰啲合同全部喺香港，啲錢係喺香港交收嘅，咁其實我會建議大家就真係去揾翻一啲相關嘅部門啦，一啲係啦小額錢債啊，或者一啲金融詐騙案啊啲都可以去投訴佢噶啦。呢一件事，我覺得係啊，即係阿姐講得冇錯噶。我希望所有嘅投資者啦，你哋唔好抱住一個僥倖嘅心態，希望邵大夫可以搞得成呢壇嘢，然之後你哋可以揾到錢。其實呢壇嘢已經老老實實講爛尾㗎啦，已經係和咗㗎啦，爭落咁多錢，其實有錢都未係俾你哋啦，有錢都要找咗數先啦，係咪？即係唔係佢講話唔找人找，揾人出嚟擋數，然之後做啲污糟邋遢嘢，咁就可以唔使找條數㗎嘛？咁數始終都要對嘅。件事係始終都要面對嘅，亦都呢件事唔應該係由阿樂同阿姐全部去承擔晒嘅。投資者就係你哋或者每個人蝕嘅錢都唔少，有啲100萬，有啲50萬，有啲60萬。anyway，其實阿樂同阿姐佢哋除咗蝕錢之外，仲蝕埋感情，仲蝕埋時間，佢哋仲真係做咗好多嘢。齋講錢，佢哋都唔會蝕得比你少。咁其實喺呢件事上面，佢哋都勇敢地行出嚟。其實你哋係咪仲心存咩奢望呢？而家都報埋條數俾你哋聽，到底間廠係欠落幾多錢？咁係咪你哋都係願意配合阿邵大夫去做一個無賴，去做一個賴皮嘅人，唔認呢條數呢？我又想問下大家。咁阿姐喺呢年幾兩年以嚟，究竟有冇出心出力去幫呢間廠去做嘢？究竟有冇做咗成績出嚟？大家睇到嘅。邵大夫除咗圈你哋錢之外，佢抌咗幾多錢出嚟，你哋係唔知嘅。邵大夫喺背後喺管理上面，或者喺揾客方面各方面，喺成間廠嘅貢獻方面，去做咗幾多嘢？我諗大家有目共睹係冇嘅。咁喺呢一件事上面，你哋係咪甘心攞筆錢抌落去，借俾一個人去做生意？做到佢都唔知還唔還俾你，做唔到佢淨拍拍屁股走。而你哋而家趁住邵大夫仲有個台喺度，佢仲必須去面對呢咁嘅問題，其實你哋係咪應該要出嚟去講翻句嘢，真係揭穿呢一個人呢？你哋如果去到今時今日都仲係逃避，都仲係退縮嘅話，你哋對唔對得住呢年幾兩年以嚟咁盡心盡力去幫助大家嘅人？阿姐同阿樂付出唔少嘅，係咪你哋睇到佢哋出咗咁多心、咁多力、咁多錢，然之後仲要俾人騷擾？你哋都唔出聲，總廚佢冇份投資落去嘅，佢都睇唔過眼，都要出聲。你哋呢一班人如果做到嘅話，你哋又真係有機會阿邵大夫做好心，可以分少少錢俾你哋，真係可以計翻個回報俾你哋。但係人哋嗰啲總廚嗰啲係冇投落去嘅，做得好件事，你哋話佢會有些微着數，但係要做好件事都係由阿樂阿姐佢哋做嘅。你哋不如諗下，邵大夫喺呢件事裏面分工做咗啲乜嘢嘢？佢淨係負責係揾投資者。其實有笪咁大嘅地喺度，有咁好嘅配套，有晒咁多嘅牌照，符合埋歐盟標準，符合埋 ISO 嘅一啲標準。其實呢啲全部都係阿姐佢哋去揾翻嚟嘅功勞嚟嘅。呢件事如果唔係邵大夫一開始諗大咗個頭，或者唔識計條數，又或者一開始淨係諗住圈錢嘅話，件事係真係一件可發展、可持續發展嘅嘢嚟嘅。咁你哋遇到有貴人去幫你哋，而佢哋而家俾人欺負啦，俾人係做一啲無賴嘅嘢去氹佢哋，去想走佢哋數，然之後仲要係反指控佢哋話佢哋點樣呃錢啊，點樣勝啊，然之後向佢哋潑髒水抹黑。其實你哋呢班咁嘅投資者，你哋會比我哋所有嘅網民更加清楚邵大夫嘅所作所為。你哋係咪仲係希望助紂為虐呢？定係勇敢啲企出嚟？我想講，如果你哋今次再唔企出嚟，他朝有一日邵大夫借啲衣話個台點樣俾人舉報3張紅牌，然之後走咗佬，完全消失喺香港，唔再出聲嘅話，我想問你哋打算點啊？其實佢真係做得出嘅喎，佢每一日都有機會係最後一日嚟嘅喎。佢有機會呃多一波課金，呃多一波流量，揾得幾多得幾多，扮下慘賣下慘，話俾人欺凌，話俾人網暴，然之後呃多一筆佢就走嘅咯喎，係嘛？咁你哋對自己一個交代，對阿姐阿樂嘅一個交代，你當係人哋去幫咗你哋咁多，呢一刻
生而為人，有翻基本嘅同理心，你哋係咪應該撐翻佢哋，撐埋自己？你哋唔係淨係撐人㗎，你哋都係受害者嚟嘅。好，阿謝，我哋可以繼續。另外我都知邵大夫你一定會有聽啦，或者你個團隊都會有聽啦。你應該記得你喺今年年頭嘅時候，你係同門徒佢係簽咗份協議嘅，入邊係講咗你係爭門徒嘅錢。嗰度係咩錢呢？人哋幫你手買咗一啲器材啦，嗰啲轉場費啦，成件事做唔到佢哋嘅賠償啦，佢哋嘅人工啦，佢哋由原本個場轉過嚟依度做嘢，各樣嘢嘅轉場費啊，或者其他卡卡啦嘅嘢，你之前已經協議咗要俾一筆錢人哋嘅。本身嗰個錢並唔係話要屈你，而係咁如果你俾唔到，咁咪成數降翻低咯。咁到時人哋都冇追你㗎，人哋都係想咁你成數嗰度找翻，人哋填咗呢條數之後，咁你咪變翻原本嘅成數咯。但係你最後係揾人出嚟擋，借啲意想唔找呢條數。我想話俾你聽，你冇得唔找㗎，你簽晒嘢㗎都，你自己親自簽嘅名，而 Heidi 亦都係見證，當日係拍埋片㗎。你唔係諗住借啲意揾人嚟擋，成條數可以唔使找？